預備，預備，得，而家跳，記住，頭向後先，然之後隻手吉，我先向上拋出嚟，拋後邊啦，慢慢向後望，向後望，望到後邊啊，得，好似嘅，但係個角度大概係咁樣。加完啦，加完啦，等得你咋？喂，我咧，個膊頭個位咧，唔係咁嘅手，膊頭放翻鬆少少，推後啲，係啦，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再跟高啲，手腕同埋呢個前臂 ，OK。如果你兩邊喐嚟喐去咧，你膊頭跟埋個頭喐咧，成身轉咯，向前，呢邊冇錯啦，所有都係咁樣嘅。幾好啊！而家對得啊！喂，我差唔多到鐘要走啦，我上英文堂咁嘅，下次鬥你咩？好講啦，講啊，爆翻轉先啦，從你爆。加油！我走啦，上堂啦。又一走啦，走啦嚇。哦，嗰句。由我第一次見到你喊，我已經決定一直留喺你身邊，唔俾任何人傷害你。或者到條橋接通，我哋就通得到。呢啲嘢冇死嘅啫。正一豬乸大。